好，大家好，我哋首先再低頭一次祈禱。主啊，多謝你俾我哋有機會今晚黑一齊思想你嘅話語，明白你喺摩西五經入邊教導關於貧富呢個議題。求你俾我哋明白嘅心，求你俾孩子可以講得清楚嘅。我諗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嗱，呢度咧如果大家睇上面嘅 topic 咧，係話即係神愛富人 versus 神愛貧乏嘅人啊嘛，係嘛？咁個 VS 嗰個字咧好似對比咁嘅，我又唔想大家諗住呢個真係一個對比。而事實上，如果我哋話富人咁講係嘛，邊個係富嘅人咧？咁啊冇人可能會肯認㗎啦。貧窮人可能大家就話我都好覺得好貧窮啊咁啊。咁究竟點先係貧窮？點樣先至係富裕呢？實在聖經入邊，邊個係貧窮人，邊個係富裕嘅人呢？嗱，我相信有啲人去到乜嘢社會入邊呢，人哋都覺得佢係富裕噶啦。咁我哋喺香港都有幾個呢，你去邊度都好，人都覺得話呢個係富裕嘅人係嘛？亦都有啲人呢係貧窮到呢，你去邊度都好，人都覺得呢個係貧窮人啦。不過大多數人喺聖經入邊又好，今日我哋坐喺度嘅都好，就唔係咁明顯噶啦，係咪啊？咁而家我哋要睇下呢個議題先。咁我哋點睇個議題呢？第一樣嘢呢，我哋就睇下個定義係嘛？喺dictionary 入邊字典係點樣定義嘅呢？咁係嘛？咁呢個呢就係講一個人無論在金錢或者係即係物資嘅生活上咧，係達唔到普遍或者社會接受嘅生活嘅準則成咁啊，係嘛？咁OK，咁呢個都唔錯嘅。咁我哋大多數咁大家諗下，我達唔達到咧？喺呢個社會入邊，我究竟係覺唔覺得我係達到咧？咁好嗱，咁呢個有佢個問題嘅喎，實在點解咧？我哋話嗱。呢度如果我哋睇咗呢個 slide， 咁你話呢啲人好明顯係貧窮啦，係嘛？仲有咩講啫？咁係啱嘅。不過請問而家係諗緊個問題係究竟咩先至係貧窮先？如果一個 let's say 中學生，佢冇錢嘅，而家你入去佢個即係戶口咁講啦，係戶口得返100蚊。咁你會唔會覺得呢個中學生係貧窮呢？點解唔覺得係貧窮呢？咁我哋話佢唔係貧窮，點解唔係貧窮呢？就因為呢，佢個父母養佢啊嘛。佢個父母唔貧窮，佢就算冇錢，佢咪唔貧窮咯。嗱，我哋叫呢種係咩呢？所以一陣間你會睇到呢，我哋叫做 access to resources， 你可以得到有啲 resources 係唔係你自己嘅，有另外一笪地方可以支援或者係幫助到嘅呢，咁就唔係貧窮噶啦。而家就係講嘅中學生嗰個 case 就係其中一個啦。咁仲有就係話實在貧窮呢樣嘢呢，或者係富裕都係呢，係一個對比嘅嘢嚟嘅喎。大家都仲記得粟米斑腩飯係幾多錢呢？係嘛？我哋知道，甚至我哋某個高官，即係一下唔知啦，係嘛？佢係咪真係唔知定嗰一刻唔知？我哋唔知啦。不過個問題就係話，喺香港一碟咁嘅飯呢，同喺馬來西亞一碟咁嘅飯呢，同喺印度一碟咁嘅飯呢，可能係唔同嘅喎，係咪啊？我哋可能喺香港，我哋知道係幾多錢，去到馬來西亞可能係唔同嘅喎。我可以同你講，差唔多1/3嘅錢嘅啫。印度我就真係唔知啦。咁所以原來貧窮呢，或者富裕呢，係一個即係有一個對比性嘅嘢嘅喎。呢個唔係絕對性嘅喎。仲有一樣嘢，如果今日我哋話冇咩奴僕啦，係嘛？不過如果有一個奴僕，呢個奴僕好有錢嘅，咁佢算唔算貧窮呢？咁你話有咁嘅人咩？有。但以理呢，應該係我哋會覺得係幾有錢嘅人嚟㗎。聖經嗰個但以理啊。但係佢係奴僕嚟喎，基本上你諗真啲，佢嘅身份係奴僕嚟嘅喎。咁佢係貧窮啊，定係富裕呢？所以當我哋諗呢啲問題嗰刻嗰陣時呢，我哋就問話，即係貧窮嘅定義係咪淨係
即係你個袋而家有幾多錢咁簡單咧？就好明顯唔係淨係你個袋而家一刻有幾多錢咁簡單啦。你最得閒度你要話你而家個袋有幾多錢對比呢個社會需要幾多錢，最得閒度你要咁諗噶啦，有一個對比嘅。咁聯合國咧實在咧就有另外一個定義嘅喎。聯合國嗰個定義咧就廣闊啲嘅，包括咧就係即係冇選擇啦、冇機會啦、冇尊榮啦等等呢啲咁嘅嘢嘅，仲有係無能啦，唔可以取得啲資源啦。頭先我話有個學生嘅父母有錢啊嘛，咁佢自己冇錢啫，父母有錢，咁佢就唔算係窮啊嘛。所以我哋話好啦，佢取唔到呢啲咁嘅，或者係邊緣化咗、被邊緣化嘅人啦。咁呢啲咧，我哋聯合國嚟講咧，開始咧就話呢啲人咧就叫做貧窮啦。嗱，所以你睇係咪聯合國嗰個定義咧係廣闊啲嘅喎？廣闊過頭先我哋話就咁攞本 dictionary 出嚟睇一睇咧就唔係啦。咁頭先我哋話呢個籠屋咁講係嘛？如果一個人住喺籠屋，佢冇 access 㗎啦，佢而家已經係冇咩資源可以即係可以幫助到佢㗎，咁佢就真係貧窮啦。或者呢個就呢個實在呢個我刻意揀咧，呢個係當時克勞僕喺美國係嘛？呢個結構性嘅，因為點解咧？佢冇尊嚴嘅，就算佢幾叻都好咧，佢係永遠都唔會上得去㗎啦。佢唔會有機會讀書，佢讀到幾叻都好，佢唔會升職，佢唔會加薪，佢唔會做到老闆㗎啦。呢個係一個結構性咧，打壓佢哋咧，咁佢哋就真係貧窮啦。呢個咧，如果你跟聯合國嗰個定義咧，佢哋就係貧窮啦。咁仲有一樣嘢嘅，貧窮咧有兩個即係層面嘅喎。一個咧就係比較絕對性嘅，絕對性好似而家睇呢兩個 picture 就係絕對性啦，係嘛？如果要即係瞓騎樓嘅，咁應該都真係好貧窮啦，係嘛？嗰邊嗰啲咧就係好貧窮嘅，連水都要去即係排隊排長龍咁係嘛，先至攞到嘅。印度咧有一次有一件事件發生，就係咧就話某個宗教嘅地區啊，宗教嘅點講嘅咧？宗教嘅地方啦，係嘛？話會派米，實在係謠言嚟嘅啫喎。即係有人講話某個時間咧，呢度會派米，哇！即刻好多人咧，女人啦、男人啦，甚至細路仔咧，係湧住想入去嗰間宗教嘅 building 嗰度，但係個門咧唔夠細喎，唔夠大喎，所以逼住咗咧，最後咧就死咗60幾個人，係一個謠言啫喎，實在最後原來唔係㗎。嗱，咁我哋話咪絕對性咯？點解咁絕對性咧？因為佢真係乜都冇啦嘛，嗰個刻嗰陣時咧就係絕對，即係嗰個就叫做絕對貧窮啦。如果你講即係世界銀行 World Bank 嚟計咧，就係每日咧1蚊美金，一個月咧實在咧佢哋係唔係佢係32.74嘅喎，我都唔知係點計㗎，32.74咁，即係好撩楞咁嘅 feel 係嘛？但平均差唔多一日1蚊美金，咁我實在有諗過㗎，一日即係7個幾唔到8蚊港幣喺香港生活到冇嘅嗬？老實講，真係可能真係唔係幾生活到嘅喎。買咩可以食嘅7個幾唔夠8蚊係嘛？咁呢個咧係絕對貧窮嗱，都話絕對貧窮喺唔同嘅地方，我哋話可能係唔同啊嘛。呢個絕對貧窮咧係世界性嘅絕對嘅，因為佢計埋曬咧嗰啲即係非洲最貧窮嘅地方，嗰啲都計埋咗㗎啦，就係計到呢個 number 出嚟嘅。咁佢點計到咧？實在我就唔係好知嘅。不過呢個咧就係而家咧係比較大多數人會接受咧係一個所謂絕對貧窮嘅情況啦。咁香港都有㗎嚇，香港咧都有啲人咧，我哋覺得都幾絕對嘅貧窮嚟㗎啦。如果大家要去到即係呢啲地方嗰度伸個手入去攞啲嘢出嚟食或者係執嘅咧，
可能都幾絕對性㗎啦。咁你唔好以為頭先我哋睇嗰啲係比較遠啲係嘛？實在我哋香港自己咧都有呢啲咁嘅情況嘅，所以我哋呢度都有嘅。另外嗰個咧就係整體貧窮。嗱，整體貧窮咧係對比嘅社會㗎嘛嘅不平衡嘅。而家講緊係大家嘅錢啊，大家嘅生活方式係即係有嗰個出現咗個差別喺度。呢個係香港係嘛？呢個係好靚嘅香港，實在好多旅遊嘅 brochure 係有呢個相㗎嘛嚇，維多利亞港係嘛？呢個都係香港嚟㗎喎，實在都係一樣係咁真正嘅香港嚟㗎喎，係嘛？呢度咧有兩笪地方係即係食飯嘅，兩個都係好真正嘅。聽講咧呢度嗰個咧就係成個香港最貴嘅餐廳嚟嘅。唔好問我，我冇去過食 OK。另外呢笪咧就我哋比較食得多嘅。大排檔啊嗰啲咁嘢係嘛？嗱，實在我哋都唔覺得呢度係貧窮㗎喎。實在如果你對比頭先我哋睇印度嗰啲咧，呢個可能係富裕添㗎喎。但係對比之下就呢個貧窮，呢個係唔貧窮㗎啦嘛，明白嘛？呢個咧就係我哋講呢一類嘅貧窮啦。咁大家都知道嗰個基尼係數啦，係嘛？咁喺2011年咧係0.533，咁實在有人問過我㗎，個問題咩啫？個問題就係話有錢人永遠都係好有錢㗎啦，窮人永遠都係窮㗎啦。即係好多時喺邊個社會喺幾時都好，有錢人咧多數咧就係即係多錢過窮人好多㗎啦。即是話呢個 number 咧多數係大㗎喎，可能舊時仲大過而家添喎。咁講法係啱㗎喎，即係有錢人咧就一定係好有錢㗎啦嘛，窮人就一定好窮㗎啦。係嘛？多數都係個差別都好大㗎啦。咁有咩咁奇怪啫？嗱，最重要咧，除咗個 number 大定細之外咧，實在咧就睇下個 number 係咪越嚟越大喎，定係越嚟越細啊？即係話呢個社會咧，如果呢個基尼係數咧個 number 咧越嚟越大嘅咧，即係話個差別就越嚟越緊要啊！嗱，如果一個社會正常發展，窮人都會窮，但係佢都會慢慢一路有錢㗎嘛。舊時嘅窮人可能100蚊一個月，10年之後嗰個都係窮人，不過係1000蚊一個月嘅。咁喺嗰1000蚊可能都係窮㗎啦，但係佢變咗1000蚊喎。10年前係100蚊喎，係嘛？有錢人可能係1萬蚊嘅本來，好啦，10年之後咧係10萬蚊。咁你話哇都好緊要喎，係嘛？但係都係一齊起㗎嘛。如果係有一個情形出現咧，就係有錢人咧就起，但係個窮人咧就跌咧，咁就有一個問題出現啦。個問題咧就即是話咧，可能有啲欺壓嘅手段啊出現咗啦。就係有人做過啲統計嘅，喺2010年最高薪水嗰10% 喺香港嘅人係77000蚊一個月。所以如果大家有邊個喺度咧77000蚊或以上咧，你係最 top 嗰10% 嚟㗎啦嚇。咁跟我哋講咧，你係有錢人嚟㗎啦。咁最窮嗰班咧係3000蚊一個月，個差別係好大㗎，個差別係好大，仲要係跌喎。佢有一年咧，嗰一年咧，實在嗰啲最有錢嗰啲人咧就起咗7000蚊，但係嗰啲窮人咧就跌咗100蚊。所以呢度已經係冇咩好跌啊嘛，佢仲繼續跌緊喎，嗰邊咧就繼續起緊喎。咁咧呢個基尼係數咧，實在咧就係即係 measure 緊呢啲咁嘅嘢㗎啦。咁你就知道咧有一個問題咧就出現啦。咁我做到呢度為止咧，大家都未講到聖經係嘛？咁大家可能你唔係嚟講聖經嘅咩？係啊，我係嚟講聖經嘅。不過咧，我咧覺得咧，我哋需要明白下，即係實在有錢同窮呢樣嘢咧，唔係咁簡單㗎。多數人覺得話我好窮啊，咁你點窮啫？你話我袋冇錢啊嘛，實在唔係咁簡單㗎。Alright，你有冇資源啊？你可唔可以得到某啲資源呢？如果你可以得到某啲資源嘅咧，咁你就唔係正式係窮嘅。我俾多你一個 example 啦。如果一個學生去讀書，去讀書嗰一刻嗰陣時，佢用咗佢嘅錢，咁佢完咗之後，實在佢就冇咗錢㗎啦嘛。咁你話係咪窮啊？但係唔係喎，佢將嗰啲錢咧 convert 咗去咧知識啊嘛。佢個知識係可以變做錢㗎喎，所以咧佢係有嗰個資源啊嘛。所以佢既然有資源咧，佢唔係頭先講嗰啲絕對貧窮咗咯喎，絕對貧窮啊，
係真係連嗰樣嘢都冇埋㗎啦。你可以講話佢係即係結構性啊，即係對比性啊，係窮嘅啫，但係佢唔係絕對貧窮嗰種。而對於兩個問題咧，喺聖經入邊係有嘅。而我哋點樣面對，我哋諗下點樣嘅幫助咧，都係唔同嘅。咁我講聖經先咯喎。聖經咧，咁呢度不如我哋一齊讀好嘛？1、2、3。係啦，呢度我想大家睇咧，就係利未人、寄居者、孤兒、寡婦呢啲人咧，喺聖經入邊咧係叫做窮嘅人嚟嘅。聖經自己如果你想揾一個定義咧，係冇定義嘅，所以唔係咁容易。你話佢話窮人咁，究竟要幾窮先至喺聖經入邊叫做窮咧？實在原來我哋係唔知嘅喎，聖經自己冇俾個定義嘅喎。所以我哋點樣知道聖經幾時覺得一個係窮人呢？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我哋睇啦，就係話每一次去講呢一批人嗰陣時咧，同窮呢個議題咧係有關係嘅。嗱，一個寄居者呢個咧，實在咧就係舊時嗰啲中國人啊，去金山嗰度咧就建鐵路嗰啲啊，寄居者啊嘛，係嘛？佢哋咪俾人欺壓咯。佢哋唔係一定係窮嘅喎，不過俾人欺壓咗之後，佢咪窮咯。呢度有一啲咧都係寄居者喎，呢啲咧喺香港嘅嚇，佢哋都可能喺度冇身份嘅喎，佢或者都唔識得廣東話添嘅喎，咁咪容易俾人欺壓咯。咁呢個咧會喺聖經入邊咧，所謂寄居者咧，就係今日嘅寄居者啦。仲有孤兒呢度咧，一個係印度嘅，一個係非洲嗰啲孤兒嚟嘅。孤兒亦都係其中一種人咧，係會被欺壓嘅。咁當然啦，係嘛，寡婦啦，寡婦都會俾人欺壓，亦係會係窮噶。嗱，我想同大家講就係話喺聖經入邊咧，實在寄居者、孤兒、寡婦都唔係一定係窮嘅。我可以俾你嘅例子咧，就係嗰啲寄居者唔係一定係窮。亞伯拉罕係寄居者。佢唔係窮噶，佢係族長嚟噶。雅各係寄居者，佢唔係窮噶。寡婦耶洗別係寡婦嚟噶。亞哈王死咗之後咧，佢係基本上一個寡婦，但佢亦係皇后喎，所以佢唔係窮喎。你話孤兒咧，以斯帖係孤兒嚟嘅。以斯帖係孤兒，不過咧，佢應該如無意外，佢都唔係真係窮嗰個嚟噶啦。係，佢係 OK 嗰個啦，又冇話佢係好有錢啦咁。所以孤兒寡婦咧。寄居者都唔係一定窮，不過咧好多時呢啲人咧喺聖經入邊咧同窮呢個議題咧係掛鈎嘅。點解啊？因為佢哋冇能力咯，佢係得唔到咧嘅能力去做啲嘢咯。嗱，大家讀呢個路得記4章3節好嘛？1、2、3。原來咧，拿俄米係有塊地嘅喎，佢個丈夫係有塊地嘅喎。但係大家睇個故事係咪？路得記嗰陣時咧，佢同路得喺摩押翻嚟嗰刻嗰時，佢係好窮噶嘛。窮到點咧？窮到咧，佢叫路得出去咧，跟住人哋收割嗰啲咧嚟執嗰啲即係跌咗落地下嗰啲糠啊，即係人哋收割剩翻嗰啲嘢係嘛？咁呢啲咁嘅行動咧，你要係真係窮嘅人先可以去做噶嘛，或者先至會去做噶嘛。咁你咪覺得佢實在係好窮咯。不過你讀到呢度，你發覺原來佢唔係咁窮噶喎。咁你即刻問啦，咁做咩佢唔翻嚟嗰一刻嗰陣時，佢即刻賣咗塊地，咁佢咪有錢咯？係嘛？咁佢咪唔使窮咯？咁路得咪唔使追做咁多呢啲咁嘅嘢咯？嗱，個問題就係咁啦，佢係女人咯。佢喺當時嘅社會入邊，佢雖然有塊地咧，佢都冇嗰個身份咧，去將佢嗰塊地去賣嘅，佢要丈夫去賣嘅。後來個丈夫冇幫佢賣咧，咁就要波亞斯幫佢出頭去賣嗰塊地嘅。因為城門口嗰陣時咧，傾呢啲嘢咧，唔係女人去傾嘅，係要男人去傾嘅。嗱，你睇到冇啊？當時一個寡婦點解會係貧窮咧？就係因為咁咯。一個寡婦冇一個所謂男人喺屋企。所以就算佢有塊地，
佢都唔可以去請工人嚟去耕嗰塊地，佢自己想賣嗰塊地啊，都冇嗰個方法。所以嗱，你就明白點解孤兒寡婦，尤其是寡婦咧，喺當時嚟講好多時係貧窮就係咁啦。咁你又唔好以為係貧窮即係咩都冇喎，好明顯呢個係有㗎。路德就唔同啦，路德就真係貧窮。點解咧？路德係乜都冇㗎，佢冇地，喺嗰度冇地位，佢係外邊嚟嘅人，所以係外省人。所以呢個人咧喺伯利恆嗰度咧，佢真係乜都冇啊！咁咧，如果我哋今日話絕對貧窮，需要人幫助嗰個咧，就係佢，佢先至係嗰個人。拿俄米咧係有嘅，不過咧，因為佢嘅身份咧，佢係唔可以賣嗰塊地，佢又冇機會可以請人去耕種嗰塊地咁解嘅啫。咁所以咧，呢個咧係唔同嘅情況，兩個都係寡婦。兩個都係貧窮，但係你發覺咧，原來佢兩個貧窮嘅原因咧係唔同嘅。好啦，咁我哋話聖經實在教導咧，我哋睇貧窮人咧係應該點睇咧？係嘛？我未講之前咧，我講你聽一個故事。咁話説咧，就有位仁兄喎，嗰位仁兄咧喺美國嘅去做工。佢個公司咧就喺一樓嘅，即係地下再上一層嗰個啊，一樓。咁啊幾靚風景喎，因為睇到一條河，條河咧就有個橋啊咁，所以佢即係做下攰攰地，佢就睇下條河景啊，咁佢又覺得幾開心嘅。咁有一日咧，佢咧就一睇嗰陣時咧，發覺有一個女人喎，行去嗰條橋嗰度，行下即係上嗰條橋，跟住好似想爬上去就嚟跳落去咁喎。哇！呢位仁兄叫做 Garrett 啊，好驚。佢話：死啦死啦！我應該即刻跑落去即係救佢啦，係嘛？勸佢冇跳落去啦咁。跟住佢諗下，但係我唔係呢啲咁嘅人嚟噶嘛，我唔係幾識點咁做喎。咁我可能應該打電話啦。咁喺美國打911㗎嚇。咁佢要攞起個電話想打911。跟住佢又諗喎，佢話唔係喎，911我打得嚟啊，佢都跳咗落去啦。係嘛？警察未嚟，佢都跳咗落去啦。可能我唔應該打咯。跟住啦嘛，仲有警察車嚟嗰陣時好嘈噶嘛。容不如嗰個女人一聽到嗰個警察車嘅聲，即刻就跳咗落去啊。所以佢猶豫咧，連打911，佢都喺度諗緊應唔應該打喎。佢一路咁猶豫，佢最後話：好啦，打啦咁講係嘛？咁咧睇到一趟巴士咧，慢慢駛緊嚟喎，向住呢度橋行到差唔多個女人嗰度咧，一停咗。咁個巴士門一開，跟住有一隻手伸出嚟咧，即刻咧即係捉住個女人咧，就斥咗入去巴士入邊。咁實在就救咗個女人嘅。咁後來咧，呢位仁兄咧，佢自己咧就即係反思啊。佢話：實在我喺嗰度，我睇到個問題嘅喎；二我實在都有心去幫添嘅喎。但係咧，我諗嚟諗去，最後乜都冇做到喎，連打電話打911。我都冇去做。嗱，個巴士入邊嗰個仁兄咧就唔同啦，佢真係就伸咗個手出去，斥咗佢翻入去啊嘛。我覺得有時我哋都係咁噶，即係我哋睇到貧窮嘅議題，有邊個唔知啫？係嘛？香港係有貧窮人，大家都明白嘅。但係呢個世界好多貧窮人，我哋點知點樣幫啫？太多啦！我哋成副身家捐咗出嚟，咁又點啫？係嘛？幫到邊個點啦？咁講我明白呢個問題㗎。我覺得呢個係啱嘅，聖經實在都明白㗎。你睇下聖經點樣教導啊？我哋大家讀呢個經文好嘛？1、2、3。呢個係《申命記》15章4到5節嘅。《申命記》咧講嗰刻嗰陣時咧，實在就同佢哋講，佢哋而家入去迦南地啦，係嘛？摩西同佢哋教導佢哋入到迦南地嗰陣時咧係點樣樣。咁呢度講到咧好清楚嘅。如果你哋入到去迦南地嗰陣時，你哋遵守神嘅誡命嘅，遵守神嘅話語咧，喺你當中咧
係唔會有貧窮人。大家有冇諗到咧？呢一句説話咧係幾震撼嘅説話嚟㗎？呢句説話係咪係二千幾三千年前啊？聖經入邊原來咧已經諗到有一個社會可以係冇貧窮人嘅社會喎。今日啊，我哋都唔敢咁諗啊！今日我都覺得話唔係啊嘛，太過即係 idealistic 啊！邊度可以有一個社會係冇貧窮人嘅？實在喺神個角度入邊，神嗰個思想入邊咧，係要創造一個社會咧係冇貧窮人㗎。如果個個人聽神嘅説話，遵守神嘅誡命咧，係可以有一個社會好似咁嘅，係嘛？藍天白雲喺個海邊嗰度坐喺度幾開心係嘛？或者呢個都幾浪漫啦！呢個好似係 Boston 嚟嘅添嘛，係嘛？呢個咧係聖經入邊咧諗住想創造一個社會嚟嘅，或者係咁樣。呢個係 Disneyland 嗰個實在呢個唔係 Disneyland 啊，呢個唔係迪士尼，呢個係迪士尼嘅版本嚟嘅。德國真係有一座咁嘅城堡㗎嚇，咁啊 Disneyland 實在要用咗去做個版本嘅啫，或者係咁樣係嘛？現實就係咁嘅。呢個係紐約嚟㗎，呢個唔係邊度啊？非洲，呢個係紐約市入邊嗰啲貧窮人都係瞓街㗎咋，都係執垃圾啲嘢嚟食㗎咋。呢個咧就係世界而家咧嘅現實，我哋見到嘅。點解會咁呢？大家讀《申命記》15章第11節，唔該。頭先呢係讀到第4同5節，而家讀到第11節，都係喺《申命記》第15章㗎，同一章㗎。上邊嗰幾節去到下邊嗰幾節呢。上邊嗰幾節同我哋講咧，呢個世界係可以一個世界咧係冇貧窮人嘅。去到11節嗰度同我哋講咧嘅現實咧就係會有嘅，就係因為現實會有，所以咧我哋要幫助貧窮人就咁解。呢個係現實。頭先嗰個咧係理想，聖經入邊咧係有一個理想嘅。我同你講，冇奴僕、冇貧窮人，就算喺聖經嗰個時代咧嚟咁講法咧，老實講都係一個人哋覺得係太過 idealistic 嘅嘢嚟㗎。因為當時根本有一個奴僕嘅社會，冇貧窮人，冇奴僕，邊個做咁多嘢啊？係嘛？所以當時嗰啲聖經寫出嚟嗰陣時咧，我相信嗰啲人讀到咧，同我哋今日讀到，今日我哋諗到咧，同一樣都諗到嘅，覺得佢話冇可能㗎。但係點解會有一個咁嘅社會咧？就係一定有貧窮人啦。點解一個社會咧係一定有一個我哋話絕對貧窮，或者係對比相對嘅貧窮？點解會出現一個咁嘅社會咧？如果你跟個聖經講咧，就係因為罪咯，因為人咧係會貪婪嘅咯，人有慾望嘅咯，就因為咁咧，所以咧就會有欺壓嘅事件出現，所以使到咧我哋呢個社會咧就唔會係聖經講嗰個所謂完美嘅社會。當時係咁，其實今日都係咁嘅。呢個就係我哋而家面對嘅真正嘅社會。嗱，我講你聽一個咧，呢個例子咧係真正嘅例子嚟嘅，不過講遠啲嚇，講美國。美國咧，實在咧有個公司咧叫做 Countrywide Mortgage 嘅一個地產公司咁咧借錢俾人嘅。咁有一個咧叫做阿 Stanford 嘅人，實在佢後來幾有名嘅，上咗報紙嘅，不過大家唔知有冇注意啦嚇。咁啊，俾即係政府咧，美國政府通緝佢嘅，咁佢好有錢嘅，咁啊走咗去唔知邊度，但係都通緝到佢嘅。佢點咧？佢花去好多時間咧，就係呢個地產公司咧借錢俾人啦。即係點講啊？教導人點樣去，我哋就話即係炒嘅，即係嗰啲房屋啊，成啊啲咁嘢啦。佢係教導人，甚至咧係即係有少少欺騙咁咧，使到人咧就用佢哋嘅積蓄啦，甚至係唔還唔到咧，佢都話唔使還㗎，你等2個月之後再賣翻出嚟，你已經賺咗一筆啦，係嘛？你使乜驚啫？使乜諗住還啫？你實在唔需要還錢㗎。我俾咗錢你。係嘛？你賣咗依間屋2個月之後，你都未俾錢啊！你未開始俾錢，你已經係賺咗一筆啦咁。
所以有排咧美國咪跟住佢哋咁啊個樓市一路起咯，起到最後大家都知道啦，係嘛？個泡沫咪爆咗啦，係嘛？咁跟住咧，咁咪成個樓市咪所謂冧咯，係嘛？佢咧實在個樓市咧，即係未個泡沫未爆嗰陣時咧，佢就實在咧就走咗出嚟咯，因為佢係知道咩事發生緊噶嘛。佢就開咗另外一間公司喎，叫做 PennyMac。咁佢等個樓市一冧嗰陣時咧，佢就喺嗰度借錢出嚟咧，買翻曬呢啲咁嘅即係唔值錢嘅地產啦。而家好平咁買翻。大家有冇諗啊？佢之後賺咗幾多錢啊？佢就係咁嚟揾錢噶啦。但係咧個問題咧就係合法嘅喎，佢冇違法。佢叫你借錢啊嘛，係你甘心情願去借錢噶嘛，我又冇逼你，我又唔係打仗啊嘛，係嘛？你借錢，我俾咗錢你，而家你冇，咁我咪收翻咯。所以咧，佢最後咧，佢揾咗好多錢嘅。咁有一個咧喺 California 嗰個大學嘅老師啦，係讀經濟嘅，佢講嗰句説話，佢話實在樣樣嘢睇到佢做咧，喺當時嚟講咧係覺得係合法嘅，不過咧感覺上咧係冇道德嘅，所以個問題唔係合法或者唔係合法，係唔道德啊。咁後來最後咧，佢哋都揾到一個法律嘅即係制裁，點樣用法律嚟制裁佢啦，係嘛？而家我想講就話聖經實在明白嘅，好耐以前咧，聖經已經明白咗咧係有呢樣嘢嘅。神嘅子民喺摩西律法嗰陣時，想建構一個社會，個社會係冇皇帝去欺壓佢哋嘅。嗰個社會咧係大家每個人有笪地，你耕種係嘛，可以係自足嘅，唔使一定依靠人嘅。呢個咧係佢哋想建構個社會嚟嘅。喺埃及嗰陣時俾人欺壓，喺埃及嗰陣時係做奴僕，但係呢個唔需要嘅。而家去到新嘅地方啦，新嘅地方嗰度咧，建構一個新嘅社會，個社會咧係冇欺壓，唔需要貧窮人嘅。但係神當俾佢哋呢啲咁嘅法律嗰陣時咧，律法嗰陣時咧，神明白將來會咩事發生，所以神咧喺摩西律法入邊咧就教導咗好多嗰啲教導咧，點樣樣當你真係出咗事啦，見到窮人嗰時咧，你應該點做？咁應該點做咧？咁呢度咧就有兩個經文，我想大家咧讀呢兩個經文嘅，係。1、2、3。第二個。嗱，我想你對比嘅咧係呢樣嘢嘅，即係呢度講係咪唔可以報仇啊，唔可以成咧，實在係兩個咧，就因為都係耶和華佢哋嘅神啦。咁呢個咧，佢要對佢個鄰舍係點樣樣啦？所以要愛你嘅鄰舍咧，喺聖經入邊咧，喺舊約喺呢度咧係有講到嘅喎。咁嗰個愛你嘅鄰舍嗰個咧係同貧窮嗰度咧，你睇上啲係咪19章嘅15節嗰度咧，實在上邊有講到嘅喎。愛你嘅鄰舍，愛人如己呢樣嘢係咪？同埋貧窮人咧，實在你睇上啲咧，佢係有講噶。我哋喺新約唔係冇睇過呢個經文噶。如果我問大家兩個最大嘅誡命，咁大家要講咩啊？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你的神，跟住咧要愛人如己啊嘛。愛人如己實在咧就係呢度攞出嚟嘅。愛人如己咧，我哋諗到有呢個 concept 喎。但係乜嘢叫做愛人如己先？我好中意同我嘅學生講咁嘅。當耶穌同嗰啲猶太人講話，你要盡心盡意盡力愛你嘅神，同埋要愛人如己嗰陣時咧，佢哋話啊，拉比你講得真係好啦。咁而家我明白咗啦。咁佢哋明白呢個經文咧，佢個背後咧係有613條誡命教佢哋乜嘢叫做愛神，乜嘢叫做愛人嘅。佢哋知啊嘛，因為咁多條誡命，佢哋由細到大咧都會要遵守噶。而家話將佢即係嘅精華變咗做2個誡命，等佢哋好啲記，咁佢哋得。基督徒咧有一個問題咧就係調翻轉喎。
我哋冇613條誡命啊嘛，實際我哋10誡都識曬啩，係咁啊有10條誡命喺嗰度啦，係嘛？咁就係我哋嘅愛神愛人嗰10條誡命咯，冇啦，差唔多噶啦。我幾日前同一位仁兄，嗰位仁兄咧就比較點講咧即係教育水平高啲嗰啲啦，係好中意講嗰啲即係嚇倫理啊嗰啲咩嘅。咁我同佢講咪係咯，所以喺教會入邊係咪？當一個教會嘅弟兄姊妹，佢話咩叫做愛神？咁佢諗下愛神咪即是我11奉獻咯，係嘛？我讀聖經咯，我傳福音咯，我參加詩班啦，即係我嚟聚會啦，咪咁咯，唔錯噶 ，OK 噶。咩叫做愛人咧？咪好 nice 咯。所以一間教會咧，如果係好復興嘅、好 nice 嘅，佢哋嘅愛人嘅方法咧，就係成間教會咧就好有愛心啦，會關心你，打電話俾你，會問候你。係咪啊？但係都唔記得咧，喺聖經入邊咧，呢個係一個倫理道德嘅教導嚟嘅喎，教導我哋咧點樣樣愛人咧，實在背後呢有成套有好多好多嘅具體嘅教導嘅喎。我哋點樣樣可以愛人如己嘅喎？對猶太人嚟講咧，佢知道㗎，因為佢哋由細到大就聽㗎啦嘛。基督徒咧就冇咗嗰部分嘅，所以我哋而家得翻咧就係呢一邊過嚟嗰2條誡命嘅啫。背後正式嘅意思咧，點樣行出嚟咧？我哋唔係好熟嘅。而家你睇翻頭先我哋個經文，好似第19章嗰度咧，實在由頭睇到尾嗰度係咪有一大段咧係教導我哋點樣樣咧先至叫做愛人㗎？你就咁睇19章咧，你都會睇到㗎啦。例如我俾你幾個例如啦，冇欺凌人咯。咩叫冇欺凌人？嗱，佢又講到一個經文，我都覺得幾有趣嘅。佢話：如果一個聾嘅人咧，你就唔準咒詛佢哋，即係指手畫腳咁啊鬧佢哋啦嘛，因為佢聽唔到噶嘛。盲嘅人咧，失明嘅人咧，你又冇擠嘢喺佢面前等佢跌倒，咁係嘛？咁實在我都覺得奇怪嘅，即係舊時好中意嗰啲人咧，睇到有失明嘅人就擠啲嘢喺佢面前等佢跌倒嘅咩嚇？點解要立法嘅咧？嗬，即係傾到要立法嘅咧，咁呢個真係好大問題嚟㗎啦。咁有好多人啊，即係指住嗰啲即係聾嘅人嚟鬧佢哋嘅咩？咁係嘛？但係我後來我諗下，個問題唔係呢個有幾大嘅問題啊？呢個係一個欺凌嘅行動嚟㗎嘛？你諗下嗰個聾嘅人啊，佢聽唔到啫，佢睇到㗎嘛？你估佢真係睇唔到？你指住佢話佢嘅咩？笑佢嘅咩？鬧佢嘅咩？佢睇到㗎，佢有眼睇到㗎嘛？佢聽唔到你講乜，但係佢睇到㗎嘛？係嘛？嗰個盲嘅人係睇唔到啫，但係佢冇聾到啊嘛。佢跌倒嗰陣時聽到你哋笑噶嘛，係咪啊？所以呢啲樣嘢咧，呢啲都唔係有乜嘢即係傷害性，但係呢個欺凌咯，欺凌事件。所以如果你同一個猶太人講，你話要愛人如己，我哋話即係點樣樣啫？我同你講，個猶太人識講你聽㗎，冇欺凌人咯。有咁嘅事發生嗰時，你冇咁做咯，佢哋就會講啦。所以而家我哋睇翻咧，就話實在嗰個窮人嗰 part 咧，即係幫助窮人嗰 part 咧，實在係其中一個愛人如己嗰樣嘢嚟㗎。今日如果我哋話兩個最大嘅誡命，呢兩個最大嘅誡命之中，其中一個我哋話要愛人如己係乜咧？其中一個愛人如己咧，就係窮人。我哋嘅嗰個人哋嗰個咧，就係嗰個窮人嚟嘅。但係呢個都有個問題嘅，誰是我的鄰舍咧？嗬？你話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咧？我同你講點解有個問題出現。原本講嗰陣時，頭先我哋睇呢個經文嗰刻嗰陣時係咪？嗰個鄰舍，佢哋好知㗎，隔離住嗰個咪鄰舍咯。實在成個村入邊咧，你知唔知？大家而家坐曬喺呢度咁多人咧，可以係一個小小嘅村嚟㗎啦，舊時大家係鄰舍嚟㗎啦。你睇下你隔離嗰個，可能就住喺你隔離嗰個嚟嘅咯，而嗰個可能係親戚嚟嘅咯。一個村入邊10幾家人，咁就差唔多成個村㗎啦嘛，細細地啊嘛，100啊，可能100、200人到㗎咋。去到耶路撒冷，你以為好大係咪？我同你講耶路撒冷咧，喺大衛嗰陣時咧，1000人到啦。去到所羅門嗰陣時都係1000人到啦，係嘛？去到可能希西家嗰陣時1萬人到啦，就係咁多啦，唔係好大嘅，就好細嘅咋。所以咧，愛你嘅鄰舍對你嚟講好簡單嘅，你隔離嗰個人咯。你一定識㗎，你出出入入都見到佢哋㗎咯，係嘛？不過後來就唔同咯喎。後來咧，嗰啲人你諗下，一個村入邊要田地啊嘛，但係個田地啊
你再一路嘅人口即係增加嗰陣時咧，一定到嘅地步咧係 support 唔到，冇咁多田地嚟 support 而家即係多咗嘅人口啦。咁點做啊？嗰啲人咪要去啲新嘅地咯，去個新嘅地方嗰度咧開發新嘅村咯，因為要有新嘅田地啊嘛。咁呢個咧就即是話而家開始咧，你個可能係你嘅親人嚟嘅喎，即係你嘅仔嘅下一代，可能咧你個孫咁講啦，已經係冇晒地啦。佢咧就要搬去另外一個新嘅村嗰度咧，開發一個新嘅村啦。所以你最親嘅人而家唔係你，未必係隔離嗰個人喎，係另外一個村嗰個喎，明白嗎？所以嗰啲人諗話，咁啊，仲有一樣嘢，我哋話農業社會啊嘛，但係慢慢轉變咧就唔係農業社會咗咯喎，開始做生意咯喎，開始有即係唔同嘅村啊、城市啊，越嚟越大啊，越嚟越發達啦，有好多嗰啲即係來來往往嗰啲啦。好啦，有外省人搬入嚟添啦喎，所以而家咧個隔離嗰個人咧可能係外省人嚟嘅，但係咧最親嗰個人咧可能係住喺另外一個城市或者另外一個村嘅。咁而家嗰啲人真係會問噶咯喎，冇理由你話我要幫個鄰舍，我要幫依個我唔係好識嘅，但係嗰個我係好熟噶嘛。咁點解依個係我鄰舍？我真係嘅即係親人喺另外一個村又變咗唔係我鄰舍咗咧？所以唔可以用一個地區咁規劃咗啦嘛，係咪啊？所以咧去到耶穌嗰陣時咧，我哋睇到路加福音10章29到37節咧，佢哋正正就係問緊呢個問題啊嘛，誰是我哋嘅鄰舍啊嘛？就係今日我哋都係問緊呢個問題㗎。今日我哋話你要幫助即係愛你個鄰舍，即係話咧你要幫嗰啲貧乏嘅人。哇！一諗嗰陣時，呢個世界太多啦，點幫啫？咪好似頭先我講嗰個故事咯，你係幫唔到嘅。咁你點咧咁啊？我同你講點。主耶穌都講呢個故事咧，路加福音10章29到37節咧，就答咗頭先我哋話嗰個問題嘅。嗱，好多人都知個故事嘅，呢個講緊一個人啊嘛，喺耶路撒冷內耶利哥城啊嘛，咁啊轉彎嗰時咧就見到強盜，咁咧就搶咗啲嘢，打傷咗佢，咁啊跌咗喺度係嘛？跟住啊祭司啦、利未人啦，即是話咧唔止係大家自己嘅猶太人添，仲要係神職人員嗰班喎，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咧教神學嗰啲咁啊嚇。咁咧行過咁睇一睇咁啊行過喎。最後咧就一個撒瑪利亞人，撒瑪利亞人當時同佢哋咧係有啲仇嘅，雖然唔係深仇大恨嘅，唔係一定嘅係嘛。總之就睇到就唔係咁 happy 咁啦嚇。點知呢個撒瑪利亞人咧反為咧就幫助佢喎。嗱，呢個故事咧好多人知道咧呢樣嘢㗎啦，即係佢話主耶穌基督咧唔係問我哋係咪邊個係我哋嘅鄰舍，係我哋想做邊個人嘅鄰舍。呢個世界係太多人啦。邊個係我鄰舍？你話隔離嗰個可能係啦 ，office 嗰個即係都係啦，係嘛？學校見到嘅。今時今日我哋實在有時好多人啦去外國讀書，你喺外國讀書，咁你翻咗嚟之後，但係你嘅朋友可能喺外國嘅喎，所以你最熟嗰人可能喺外國喎。好啦，仲有我哋喺網上有時睇到噶嘛，係嘛？你網上睇到四川大地震啊，或者係福島地震啊，啲咁嘢係嘛？或者好似頭先一弟兄上嚟分享，咁你就知道有啲人咧係你舊時唔知嘅，而家你知道有呢啲人嘅存在啦。咁實在咧嗰個主耶穌都講呢個故事係咪同我哋講咧？就係話唔係乜嘢有需要嘅人，我哋嘅鄰舍唔係乜嘢需要嘅人，因為呢個世界太多人啦。不過咧，我哋識嘅而有需要嘅人，我哋要決定邊個我哋要做佢嘅鄰舍。呢個我覺得咧，如果今日刻你唔記得曬我講嘅嘢咧，你最低限度要記得呢樣嘢。呢個世界係啊，唔好講我呢個世界啦，香港窮人都唔少。你幫得邊個？你幫得邊個？實在你唔應該咁問嘅。跟住耶穌而家講呢個路加福音第10章嗰個教導咧，就係話你要諗下邊個係你接觸到嘅。你可以接觸到，因為佢真係住喺你隔離。你接觸到可能因為你大家喺 office 嗰度你見到嘅，或者係你嘅親戚朋友嚟嘅。或者係你鄰居嚟嘅，或者係點樣樣，你接觸到嘅，而有需要嘅，你要做一個決定，你係咪想做嗰個人嘅鄰舍？我唔係話你要邊個接觸到都要幫啊，係你要做一個決定啊。你邊個係你嘅鄰舍？你要做呢個人嘅鄰舍，而你點樣樣去幫呢個人？呢個先至係。今時今日咧，我哋話即係愛人如己嗰個即係教導咧，係假設我哋識得點愛自己係咪啊？
咁我知道有啲人咧係唔係好識得愛自己嘅。有時後生人咧，我感覺上佢哋真係唔係幾識愛錫自己嘅嚇。點講啊？即係青年人啊嘛嚇，死字都未知識得點寫啊，成啊嗰啲咁嘢係嘛？啱嘅。不過老實講，我哋人咧係咪一個好基本嘅咧？係你講點講咧？係愛自己嘅。我哋識得點樣保護自己嘅。而家嘅教導就係愛人如己咧。個教導即是講係你啱嘅，神都冇叫話你唔應該保護自己，你唔應該對自己好。而家係話你對人哋都係咁好嘅，咁解嘅啫。都識得去用呢一種咁嘅對自己點樣個好嘅咧，係對下人。有時我哋話做得好辛苦啊，好啦，我都要即係對自己好啲啦，咁去嘆翻餐茶或者點樣樣係嘛？啱㗎，有咩咁唔好啫？實在啱㗎。聖經話，既然你識得咁諗嘅話咧，你而家用同一樣個態度咧，去對一個咧係有需要嘅人，呢個咧係聖經咧係教導我哋嘅。今時今日咧，好多時咧我哋點講咧？我哋幫助別人咧，就係我哋點講咧？我哋識得愛自己，但係唔識得愛人，甚至唔識得愛人到咧，我哋係唔識得欣賞別人咧對我哋好，我哋都可能會係咁嘅。咁呢個咧喺聖經入邊教導咧係咪係錯咯？係嘛？你要愛人如己，即是話你愛自己，你用呢個愛呢個心係愛別人啦。而你亦都識得咧點樣樣咧係欣賞人哋啦。嗱，我喺度咧我就停一停先，一陣間我哋再翻嚟咧，我就問咗另外一個問題啦，就係點解我哋要做呢樣嘢？我哋話要愛人如己，我哋嘅別人，我哋個鄰舍就係頭先咧，我哋決定有需要嘅人係嘛，我哋要做佢哋嘅鄰舍。但係點解我哋要咁做咧？咁我哋而家嚟唞10分鐘到㗎嘛，跟住翻嚟咧，我繼續。好嗱，咁我哋繼續㗎啦喎。咁而家我哋問嘅問題咧就係點解我哋需要我哋點解需要去照顧貧窮人咧，或者係我哋要理會貧窮人咧，係嘛？咁我哋睇而家呢個經文，咁呢個經文咧係出埃及記22章第23節嘅，係我哋一齊讀好嘛？嗱，呢度咧係話咧神教導我哋點解要即係顧念貧窮人咧，就因為神顧念佢哋啊嘛。嗱我哋讀，如果你唔係貧窮人咧，你讀呢個經文咧，你好 buy 嘅。不過如果你真係試過好貧窮咁咧，你可能你自己都會質疑呢個經文係話，即係咩？神真係咁顧念我咩？神真係喺我呢邊咩？如果係嘅，點解我係咁樣啊？咁實際個答案係咩先？所以個答案咧就係話係神顧念貧窮人，但係神咧唔係直接顧念貧窮人。原來咧神係透過我哋去顧念貧窮人喎。呢個喺舊約嗰陣時咧都係咁講噶。我哋話神顧念貧窮人，咁你諗下神啊，你咁顧念貧窮人啦，咁你做嗰啲嘢咯，你使到佢哋唔貧窮咪得咯，係咪啊？但係神嘅答案同我哋講咧就係話係我顧念佢哋，但係我係透過你哋去做呢樣嘢啊嘛。所以呢樣嘢咧，我哋要即係記住呢樣嘢嘅。有一個猶太人嘅學者咧，佢講過一句説話，佢話呢度嘅經文想講嘅咧，即係話咧，如果個貧窮人咧對我呼喊，我咧就會拯救佢哋。但係神咧原來咧係透過我哋拯救佢哋。我呢度咧整咗一個十字架咧嘅意思咧，就係講咧，就係話實在如果你想知道神係點愛貧窮人，點愛我哋或者係貧窮人咧，你睇下個十字架咧你就知㗎啦，因為佢落到嚟為我哋釘在十字架上。呢個亦教導我哋咧，我哋睇貧窮人咧係我哋唔係諗住即係神係責罰緊佢哋咯，所以佢哋貧窮咯。
所以佢哋搞到咁樣咯。因為佢哋做錯咗咯，所以今日佢哋係咁咯。呢個可能係報應咯。嗱，當我哋咁諗嗰刻嗰陣時咧，我哋實在就唔係跟緊出埃及記22章23節噶啦喎。我哋而家諗咧，實在我哋調翻轉諗咧，就係神係而家對付緊佢哋喎。神而家咧係即係 punish 緊佢哋喎。實在聖經唔係咁講噶。當你睇聖經嗰時咧，聖經每一次講到呢啲議題嗰時咧，嗰個教導咧係唔係咁講法噶？另外一個咧係因為神係我哋嘅主咯。嗱，我呢度我哋一齊讀呢個經文啦。呢度我想你睇到嘅咧係下邊嗰句啊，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點解我哋會做一樣嘢咧？點解我哋會做一樣嘢咧？可能有時我哋話因為我哋善良咯，我哋嘅心好 nice 咯，我哋睇到一個貧窮人受苦，所以我幫助佢哋咯。呢個冇錯㗎。你話我好感動咯，我睇到佢哋嘅即係掙扎啊，佢哋貧窮啊，咁我好感動，所以我要幫助咯。咁呢個都冇錯㗎。但係如果你呢兩樣都冇咧，實際呢度神係咪冇話你要幫助佢哋，因為咧你係善良咯，因為你被感動咯？神唔係講呢樣嘢喎。神同嗰班人講嗰時咧，就係話你冇感動，你嘅心唔係咁善良，你實在咧覺得佢哋有少少所謂自己吃翻自己即係所做嘅嘢啦，係嘛？嗰一刻嗰陣時，你要記住咧，你要幫助，因為耶和華是你們嘅神，耶和華係我哋嘅神，我哋要幫助就係因為咁。神幫助個窮人，因為咧佢係我哋嘅神，神亦係窮人嘅神。我自己覺得係咪？聖經入邊一個故事咧，我自己覺得最表達到呢個咧，就係嗰個浪子個故事啊。浪子嘅比喻係咪？主耶穌基督咪講嗰個浪子嘅比喻，佢話有一個爸爸有兩個仔啊嘛，一個咧就唔生性啊嘛，一個咧就好生性嘅。咁唔生性嗰個咧就攞咗筆錢咧，咁就走咗啦。咁因為佢係細仔嚟嘅，咁舊時咧大仔咧係雙配噶嘛，佢嘅遺產係雙配噶嘛，所以有兩個咧就分開3部分嘅。咁即係話個大仔有2/3啦，個細仔有1/3啦。咁攞咗就走咗啦。咁實在舊時我咁睇咧就咁睇嘅啫。但係而家我自己都有個10零歲嘅仔咧，我開始諗另外一樣嘢咯喎。你有冇諗過咧？嗰個爸爸睇到個仔實在咧係唔聽話噶嘛，個仔覺得自己好叻噶嘛，個仔而家係好後生噶嘛，攞住好多錢啊嘛，行咗出去啊嘛。你估下佢會唔會俾人呃晒啲錢啊？邊個爸爸喺呢個情況之下唔會諗到我呢個仔咧一定好快出去俾人呃晒啲錢嘅？如果佢小心啲嘅，佢講説話即係小心啲嘅，我都可能覺得唔會。但係佢敢嚟出去攞埋晒啲錢，佢一定俾人呃晒錢。所以咧，每一次係咪呢個爸爸咧睇到一個後生啲嘅人行過咧，佢都睇到眼啊嘛？會唔會係自己嘅仔？但係邊個爸爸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都希望唔係自己嘅仔嚟噶嘛？跟住睇一睇，唔係佢嚟嘅，希望佢冇事。希望佢係成功嗰個，點知有一日佢睇出去咧，見到嗰個咧係好熟面口嘅，佢知道係邊個，佢知道咧佢最怕嗰件事咧係發生咗啦。佢見過好多好多後生嘅寄宿者，但係呢一個企喺度嗰度咧，佢個心就真係覺得好痛、好痛、好痛。所以咧經文講話，佢衝咗出去攬住個仔啊嘛。你有冇諗下嗰個 feeling 係點咧？當時101個窮人企咗喺出邊，你可能唔係好覺得嘅喎。但係如果嗰個係你嘅仔，個 feeling 好唔同啊！呢個就係話神點睇佢哋啊嘛。呢個係代表緊神嘅喎，嗰個父親係代表緊神嘅。我哋睇一個窮人，我哋話呢個係一個窮人咯。你當佢一個人已經係好嘅啦。有啲人覺得呢個即係低級啲嘅添㗎。但係神睇佢嗰陣時咧，就係覺得佢見到嗰個咧係自己創造出嚟嘅，好似一個父親見到一個仔咁，所以咧佢感覺上咧係唔同嘅。
呢個咧就係呢個就對比我而家呢個德蘭修女攞呢個出嚟睇就係咁咯，就係德蘭修女當時都係咁講㗎。佢話我哋點幫？你幫咩？佢唔係醫生嚟嘅，佢做到咩啊？佢做到嘅嘢咧就係俾呢啲人咧最後嗰個時期係覺得溫暖嘅、被愛嘅。我哋最少可以做到呢樣嘢。咁呢個係另外一樣啦。我哋讀呢個經文好嘛？呢度咧，呢個經文咧就話，因為你試過喺埃及做寄居者啊嘛。但係你有冇？大家有冇諗過咧？大多數讀出埃及記22章21節嘅人咧，係冇試過喺埃及㗎。讀嗰啲人係冇㗎嘛。經歷嗰班人係唔識讀書㗎嘛。所以真係讀呢個經文嗰班實在係唔識㗎喎。咁你同佢哋講話，因為你喺埃及做過寄居者，咁可能嗰啲人話吓，係咩？我哋試過咩？好似冇喎，係咪啊？但係我同你講，喺猶太人傳統入邊咧，每個猶太人慶祝逾節嗰刻嗰陣時，或者係紀念逾節嗰一刻嗰陣時咧，佢要覺得自己好似喺埃及做過奴僕咁，神拯救佢出嚟咁嘅。如果你試過慶祝逾節，而家最近都興啦，係咪？我新嚟10幾年前咧，香港唔係好興嘅，不過最近呢幾年好多人咧俾錢咩400蚊咧，有啲逾節晚餐舉辦㗎。教會即係話過咗嘅即係復活節，我都舉辦咗2、3個啲逾節晚餐嗰啲咁嘅嘢啊。咁係點咧？咁係嘛？你會發覺係咪佢有一個情節咧？佢話有幾個細路噶嘛？一個細路咧就係乖嗰個嘅，有一個細路咧就係叛逆嗰個嘅。叛逆嗰個講話：呢個逾節晚餐對你哋有咩即係意思啊？咁啊嘅意思就係對你啊嘛，關我咩事啫？係嘛？對你哋啫嘛，咁係嘛？咁佢實在佢嘅答案咧就係話你要即係教訓佢哋嚇噶嘛。個個人喺以色列嘅人咧，要當自己好似經歷過呢個出埃及嘅經驗咁。我哋實在都一樣㗎。我哋讀到呢啲經文嗰時，可能我哋覺得話嗱，我又唔覺得自己係有錢，但係我真係又唔係咁窮啊嘛。你要我因為覺得自己好窮，所以咧就幫助窮人，咁啊難咗啲喎。咁啊，如果你咁諗嗰陣時咧，你記住，我哋唔係個個都窮，但係我哋個個都明白咧，係窮嘅苦楚係點嘅。人係好，即係大家都可能會餓過，係嘛？大家都可以守緊過，知道咧冇錢嗰刻係點樣樣嘅。聖經教導我哋咧，就係要咧將自己咧擠喺人哋嗰個所謂嗰對鞋嗰度，睇下從佢嘅眼光睇下呢件事係點嘅，從嗰度咧出發去幫助別人嘅。好啦，咁即係好啦，而家講咗話點解？點解？因為神顧念佢哋咯，因為神係我哋嘅神咯，因為我哋會明白一個窮人係點嘅咯，所以咧我哋咧係要幫助窮人。呢個咧就係喺聖經入邊摩西五經入邊咧好明顯嘅教導嚟嘅。咁我哋應該點樣去關顧窮嘅人啦？係嗱。我希望大家一路咁睇係咪？你明白咧？即使話我當咗你哋咧，唔好話係有錢人啦，就我當咗你唔係窮人㗎啦，係嘛？咁如果我話有錢人先要幫助咧，大家就話唉感謝主，跟住行出去就算數㗎啦。所以頭先我做嘅 definition 咧，就係話我哋而家講話唔係唔係貧窮嘅人，我哋話我哋係都幾 OK，咁我哋就有嗰個能力去幫助別人㗎啦喎。所以我又唔係好想講話我哋係有錢人嘅，但係總之我哋唔係嗰個窮人啊嘛，係嘛？呢啲經文實在係對我哋講嘅喎。咁呢度講係點咧？我哋一讀呢個經文好嘛？出埃及記嗰個1、2、3。咁呢度咧係講咧寄居者孤兒寡婦喺古代以色列嗰度咧，實在咧佢哋好容易俾人欺壓嘅，因為佢無依無靠啊嘛。佢冇一個男人幫佢出頭啊嘛，佢冇一個爸爸幫佢出頭啊嘛，佢冇一個丈夫幫佢出頭啊嘛。有咩事咧？佢唔可以去到個城門口嗰度去即係為自己爭取某啲嘢啊嘛。嗱實際個情況有冇變過嘅咧？實際個情況都未必係有變過嘅喎。今日咧有錢人咧係可以為自己咧買翻個公義嘅。
大家聽到嗰陣時，我記得有一次我喺神學院咁講咧，嗰啲學生自然嚇一聲嘅，我都諗下你哋會唔會咁，但係你哋又冇喎嚇。有錢人可以為自己買翻個公義㗎，佢有錢啊嘛，佢可以買，佢可以請好多好多嘅律師係嘛，你好難冤屈佢㗎。有時甚至去做錯事，佢都可以打甩個官司㗎。10幾年前咧有一個好點講啊，有名嘅案件啊，就一個黑人嚟嘅，佢係一個 footballer 嚟嘅，係咁佢因為係 footballer，所以咧佢高高大隻啦，好多女仔中意佢㗎啦。咁一個白人嘅女仔係個太太嚟嘅，咁但係佢即係 retire 咗之後咧，咁佢個太太咧好似就有個情人咁啦。咁佢有一日咧就即係好嬲啊，係嘛？咁佢應該係殺死咗個女子嘅，係 exactly 我哋唔知嘅，不過應該係啦。咁係殺死咗個女子啦。咁嗰啲警察嚟到去嗰度嗰陣時咧，哇！直情啊，你可以睇到㗎，佢坐住嗰堂車，係咪？嗰啲警察咧跟住佢喎。咁佢嗰堂車一路咁駛，嗰啲警察跟住喺後邊咁樣駛到最後，佢真係要停啦。佢停咗之後拉咗佢，咁好明顯啦，係嘛？你心怯啊嘛，你驚啊嘛，係嘛？咁仲話唔係好啦，仲要揾到佢嘅一個佢嗰啲叫做咩啫？glove，佢嗰啲手嗰啲手襪，咁咧就係有血嘅，個血係嗰女子嘅，咁仲唔係佢係嘛？咁實在咧，當時我都以為係冇㗎啦，呢個 case 啊，即係唔使打官司㗎。佢係好有錢嘅人嚟㗎喎，佢請咗咧3個咧係當時咧係頂尖嘅律師。原來呢個3個律師真係好嘢。你話死都可以打翻生，佢真係就死個案件係俾佢哋打翻生。最後咧係樣樣證明到咧係唔夠足以咧係話佢係個兇手，所以最後咧佢就行翻出去，咩事都冇嘅。呢個案件咧喺90年代咧喺美國嗰度咧係好有名嘅案件嚟㗎，但係唔係個個啊有錢啊嘛，好多人冇錢啊嘛，好多人冇錢咧，即係冇事都變有事啊嘛。嗰啲人有錢嘅，可能有事就變冇事啫。所以呢度就係講話當時嘅社會係咁，今日嘅社會都係咁。我哋好窮人或者係冇錢冇權柄嘅人，好容易咧係我哋係可以好容易欺壓到嘅。嗱，呢度叫我哋咧係俾公義窮人啊。呢度咧，我覺得兩方面都應該睇下。公義唔係即是話對嗰啲窮人特別 nice 啲喎。公義咧都係可以對窮人嚟講咧，唔係一件係一個難接受嘅嘢嚟㗎。窮呢樣嘢咧，唔係一定使到一個人好㗎。我哋有時睇戲咧，我舊時媽媽好中意睇嗰啲寓意殘片啊。咁永遠咧嗰啲窮人咧就係好 nice 嗰啲人嚟㗎嘛，係嘛？佢係好肯幫人啊。即係自己一件衫都可能俾人着啊，嗰啲咁嘅嘢㗎嘛，係嘛？佢哋窮嘅咪好 nice 咯。唔好嘅人係咩咧？嗰啲有錢人咯，咁咩黃大富啊、咩富啊嗰啲咁啊，嗰啲人真係衰人嚟㗎啦，係嘛？但係實在真正嘅世界咧，窮人唔係一定係好人喎。窮人可以犯罪㗎喎，窮人可以窮到一個地步咧，做乜都肯㗎喎。你得到一啲錢啊嘛。公義唔係一定幫助窮人㗎喎，聖經冇叫我哋好 nice 咁對窮人嘅，聖經叫我哋要公義。你窮又好，你有錢又好，都係公義嘅對待嘅。我睇過一次咧，有一個叫 Chrysostom 嘅人 ，Chrysostom 咧喺初期教會咧，人哋話佢係金口㗎 ，the golden mouth。點解咧？佢講道咧係好叻嘅，好多人咧好中意聽佢講道嘅。佢除咗依樣嘢之外咧，佢另外一樣嘢咧係一個教一個地區嘅教即係主教咁嘅。佢就係好幫助窮人嘅。佢另外嗰樣嘢咧好有名，就因為係幫助窮人。咁我睇佢寫嘅嘢，咁我以為佢一定會好幫窮人㗎啦。點知有一次我睇到佢咧，原來佢個眼真係明亮啊！佢同嗰啲有錢人講嘢，佢講嘅，即係佢話嗰啲有錢人話：你哋唔應該欺壓窮人啊！你唔應該點樣啊？佢講好多呢啲咁嘅説話㗎。不過原來佢都有同窮人講嘅喎。佢話：你唔好成日花時間睇住嗰啲有錢人
好想得到人哋嘅財富啦，係嘛？你嘅心成日呢個即係係好想得到人哋嘅嘢，得到呢啲，得到嗰啲，實在呢個都係錯㗎。哇！我發覺原來佢個眼真係好明亮啊！佢幫助呢班窮人，實在好多時佢係同呢班窮人一齊即係做好多嘢㗎，但係就係因為咁，所以睇得好清楚。呢度同我哋講嘅係咩咧？公義，公義對有錢人，公義對窮人。今日我哋唔係偏袒咩㗎？今日我哋做一個好嘅基督徒咧，我咪話佢窮人啦，好慘啊！所以咧特別 nice 啲。實際神唔係叫我哋做呢樣嘢，神係叫我哋俾公義佢哋，但係神亦叫我哋俾公義每一個人。好啦，呢度我哋讀呢個經文好嘛？係啦，嗱呢個咧，呢個就係同嗰個不要欺壓嘅咧係有關係嘅。呢個喺欺壓咧，即係話唔俾錢啦，係嘛？咁我聽到我一個學生，咁佢個仔咧，嗱呢個我呢個學生咧，實在咧佢自己有公司啊，佢就會係有錢人嗰班人嚟㗎 ，OK？咁啊做有公司啊，成嗰啲咁嘢。咁佢個仔咧，所以咧10零歲嗰陣時咧出嚟話做工喎。咁佢爸爸咧就話我唔會請你㗎啦，你係我仔啊嘛，我唔知俾咩你好做，你出去自己試下做啦咁講。咁佢嘅仔啊冇法子啦，出去揾工做啦係嘛。咁啊揾到一份工做3個月，因為大學之前啊嘛，即係考完咗高中啊，跟住大學咁有幾個月去做。佢做咗3個月，最後嗰個月佢做完咗之後咧，佢個老闆咧係冇俾錢佢嘅，到最後嗰個月，跟住仲要咧即係結業咗嘅。呢個青年人咧第一次咧就面對呢啲咁嘅嘢。咁呢個係今日都有嘅，當時都有嘅啦。當時係嘛？當然有呢啲咁嘅嘢啦。我哋話即係點講啊？會唔會有人係請咗人，跟住咧最後咧係唔俾佢哋啊工錢咧剩啊嗰啲嘢咧？我哋講當時嗰啲有錢人會做呢啲嘢，今時嗰啲有錢人都會做呢啲嘢嘅。有一次我睇到嘅廣告，我都幾中意睇廣告嘅，因為廣告咧係好有創意性嘅。仲記得嗰個廣告嘛？即係嗰個老闆翻到去嘅office 嗰度，跟住有一個人話走啦，佢話：哎呀咁啊，我話慢慢先俾得你㗎咯喎，冇咁快㗎咯喎。咁佢話：係啊，真係好啦咁。跟住另外一個話：哎呀，老闆啊，既然咁啊，不如下個月都唔使俾啦。佢又好開心咁。最後咧，原來發夢嘅，佢已經咧喺個監牢入邊係咪？我同你講，當時會係咁咧，今日咧都會係咁嘅。咁呢個咧係我哋嗱，我知道我咁講嘅時候，好多人咧就覺得話：我唔會嘅，最重要嘅因為我唔係老闆咯，所以你覺得好安全咁嘅係嘛？但係你唔記得咧？呢個嗱窮嘅嘢咧係對比性嘅啫。我哋唔係老闆，但係喺我哋之下，會唔會有啲人咧，我哋都可以欺壓到嘅咧？嚇？會唔會有啲人咧，我哋唔使做老闆都會欺壓到嘅咧？嗱，老師就可以欺壓到學生啦。我唔係佢哋嘅老闆嚟㗎，我而家都係老師嚟嘅喎。甚至我哋嘅兒女啊，係嘛？公義呢啲咁嘅嘢咧，就唔係淨係你要做老闆先做到嘅。有一個人佢嗰個力量，佢個權柄低過你，你就可以做到嗰個 action 㗎。所以我哋咧係要小心嘅。呢度咧係有另外一樣嘢啦。我哋讀呢個經文啦，唔該。好嗱，呢度咧要解釋少少嘅。呢度究竟做緊乜？喺舊時咧，嗰啲人借錢咧，實在同今日都有少少似嘅，因為一個債主啊嘛，係咪？債主有個權柄咧，就要嗰個問佢借錢嗰個人咧，就有啲抵押嘅嘢嘅。個抵押嘅嘢咧，可以係一塊地啦，
甚至係人都得嘅喎，即係個女啊、個仔啊，甚至個債主個借錢嗰個人自己都得嘅喎。係咁個抵押，咁喺當時咧有兩個做法嘅。一個做法咧就係話，你嗰個抵押嗰個人又好，嗰樣嘢又好咧，就要俾咗個債主先，還咗啦，你就攞翻嗰樣嘢嘅，或者嗰個人嘅。呢個係一個做法。另外一個做法咧就調翻轉嘅，就係話咧，你話 OK， 我抵押咗呢樣嘢，但係咧個債主就冇攞嘅，咁你一路還錢係嘛？還到你還唔到嗰陣時咧，個債主咧就嚟收嗰樣嘢噶啦，或者係嗰個人噶啦。明白呢兩個師傅先？呢兩樣嘢咧，學者話咧，古代中東咧喺出邊嚟講咧，就第一樣嘢係多啲嘅。即是話咧，喺古代中東嘅社會入邊咧，多數咧你抵押咗咩咧，嗰樣嘢就即刻要俾人攞咗先噶啦。喺以色列咧，似係調翻轉嘅。以色列咧嗰個做法多數咧就 nice 啲嘅。佢咧就係話你唔使抵押嗰樣嘢咧，係俾咗個債主先。你係還錢還唔到嗰刻咧，個債主先攞嘅。所以你而家睇呢樣嘢係咪？個債主係企喺個門口嗰度噶嘛？重要性係咩啫？冇重要性實在咧就係話個債主係有個權柄入去搶嘅，你知唔知啊？佢直情可以入去就攞噶啦。如果係人嚟嘅，佢直情就去攞噶啦。衫佢直情去攞噶啦。你話你抵押咗件衫啊嘛？如果係塊地咁講係嘛？佢就收地噶啦。佢可以係咪好無情地咧？去到嗰度你俾唔到錢啦，而家係嘛？咁我而家咧嚟收嗰樣嘢啦，佢可以做嘅。呢度講咩啊？呢度話 let's say 嗰樣嘢喺屋入邊係嘛？你企喺出邊等人哋去攞嗰樣嘢出嚟，你唔好衝入間屋嗰度去攞。但係個問題，佢有權柄去做嘅喎，佢有權柄去做呢樣嘢嘅喎。咁你話呢個經文實在教嗰啲以色列人做咩咧？呢個經文就教以色列人咧係俾人有一個尊榮咯。我呢個專登攞呢兩個 slide 嘅，呢個大家都好知㗎啦嘛。馬丁路德金啊，當時啊做奴僕唔係淨係做奴僕嘅喎，尊榮都冇埋嘅喎。坐車咧，你坐巴士車咧，黑人坐一邊，白人坐一邊嘅喎。你係黑人啊嘛，你唔應該坐呢邊噶嘛，所以當時佢哋上街遊行咧，就因為一個黑人嘅女子坐咗喺一個白人嗰邊，跟住佢哋叫佢行開，佢係都唔行開啊嘛。咁最後咧就搞到咧嗰件事件越嚟越大啊嘛。即係一個最基本人嗰個尊榮都冇。呢個聖經就係咁講咯。一個人窮啊嘛，佢係冇錢啫嘛，但係我哋唔需要連嗰個尊榮都攞埋啊。人哋係一個人嚟嘅，要俾一個尊榮佢哋嘅，呢個就係咁。我覺得有時咧，我哋即係你就算係好 nice 咁咧，有時咧太過 nice 咗咧，變為咧係另外一種嗱，英文叫做 reverse discrimination，即係話咧你反為就即係突顯咗佢窮咯。你特別 nice 對佢啊嘛，你特別 nice 乜嘢啊嘛。咁嗰個人咪越個覺得你覺得我窮啊嘛，係咪啊？佢咪越個 feel 到你係標籤緊佢窮咯。呢種我哋叫做 reverse discrimination， 調翻轉。當然有一種咧就真係嘅 discrimination 啊嘛，就話你窮啊嘛，係咪？所以咧就要咁啦咁。所以實在兩種係咪喺呢個經文教導咧？如果你話要俾人尊榮咧，你都要諗下點樣樣咧係唔好去做嘅喎。我記得有一次咧，就有一個咧我係 join 咗一個叫做點講咧，係 alumni 嗰啲咧。因為我個大學咧喺香港咧係有個 alumni association 嘅，OK， 校友會咁嘅嘢嘅。咁嗰啲校友嗰啲人咧，好多人咧係有錢啲嘅，所以最窮嗰啲咪我呢啲咁嘅咯。即係教神學嗰啲真係冇咩錢噶嘛。有一排咧，我發覺咧，原來咧佢哋因為我 join 咗咧，佢哋食嘢啊，去嘅地方咧係特別即係平民化啲嘅喎。嗱，當時咧我唔覺得佢哋 discriminate 緊我嘅喎，實在我覺得佢哋 nice，因為佢哋呢班人真係可以幾有錢噶嘛，係嘛？即係佢哋明知喺神學院出嚟嗰啲人都唔會幾多錢噶啦，咁啊嗱但佢哋冇出過一句聲喎。
即係冇一個人同我講話，因為你喺度，所以我哋咧就嚟依間，唔係去嗰間食嗰啲咁嘢咧。佢真係冇講過一句説話嘅。咁咧，我覺得嗰個幾 nice 嘅。有一個人寫過一樣嘢咧，係咪？我幾感動嘅。佢話乜嘢叫做貧窮？跟住佢講咗成十樣8樣嘅。咁我讀幾樣俾大家聽啊。你聽到之後，可能你都會覺得有少少感動嘅。佢話貧窮咪知道乜嘢？樣樣嘢你都知道幾多錢，你咪知道自己貧窮咯。係啱㗎，所以有某位仁兄咧，嗰啲即係咩宿晚班飯係唔知幾多錢咁解啊嘛。樣樣嘢你唔係好識知道，唔需要知幾多錢㗎嘛。我嚟講，如果你計下，哇！呢度去西澳喎，呢度西澳咧，咁啊要坐去邊度係咪？大學站咧，跟住咧又要幾多錢咧，就去到神學院。你計嗰條數計到好準嘅咧，我同你講，你一定係手緊嘅。咁我睇到我就哇係啱喎，所以嗰啲人啊嚇，樣樣嘢都知道幾多錢嗰啲人咧，貧窮。佢話貧窮係咩？貧窮就當你即係鬧你嘅仔同埋個女，因為咧佢以為真係喺電視睇到嘅嘢，佢係可以買到嘅咯。咁我覺得又係啱嘅。細路仔睇到嘅電視，以為好 nice 好 nice，跟住同你爸爸我又要咁講係嘛？你一睇落去，你發覺唔係啊嘛，咁你都諗到想買，佢哋細路仔啊嘛，唔知啊嘛。仲有一個咧，我真係覺得幾感動。佢話貧窮就係成日你個細路去人哋嘅屋企，但係冇試過人哋嘅細路嚟你嘅屋企咯，因為你唔敢啊嘛。你嘅細路去人哋屋企，沖好啲嘅涼，最新嗰件衫俾你著一著，行去嗰度，咁你都覺得 OK 嘅。不，佢嚟你個屋企嗰一刻，你自己又唔係好想去嚟咯喎，係咪啊？佢話咁你咪知道自己係貧窮咯。佢話貧窮係咩咧？貧窮就係話你覺得你嗰啲比較有錢嘅朋友咧，話佢好歡迎你問佢即係幫助嘅咁講。當你質疑呢樣嘢嗰陣時，你咪知道你貧窮咯。係嘛？你一味問人哋，人哋話：哎呀，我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即係幫你。你開始質疑話係咪㗎？你咁樣啊？嗰一刻嗰陣時，你咪知道自己貧窮咯。佢話貧窮係咩？貧窮就係次次買二手貨咯。人哋買完咗，你再跟住去買嘅咯。仲有一個咧，即係呢個真係喺亞洲㗎啦。佢話拉麵啊，即係一毫子咩 12 cents 點講樣？1毫子2分啊錢啊，係嘛？你會計得咁準嗰陣時咧，你知道你自己係貧窮啊！呢度實在一路講落去係咪講咩？你知冇？呢度講落去講就係話一個貧窮嘅人最重要啊，佢失去咗係自己嘅尊嚴喎。所以聖經入邊係咪好明顯知道有呢樣嘢嘅？所以呢度佢叫咧係咪？你嗰個人係爭你錢嘅，你係有嗰個權柄去入去問去攞錢嘅，但係你要尊重佢哋企喺出邊嚟睇，等佢自己攞出嚟。今日喺我哋呢個點講咧？喺我哋嘅社會入邊咧，我哋都要咁嘅尊重嘅。嗱，我要講就話，當然一個真係好唔尊重別人嘅人咧，咁就唔好啦，係嘛？我怕咧，有時我哋呢啲真係即係好愛主嘅人咧，係 reverse discrimination 啊！你太過 nice 嗰陣時，俾人嗰個感覺到咧就係話你睇小佢，嗰個咧亦都係一種嘅唔尊重嚟嘅。記住咧，我哋幫我哋嘅朋友咧，我哋嘅朋友，我哋唔好當佢好似露宿者咁，佢唔係，就算佢係，你都唔應該咁當佢嘅。係你係幫佢啊嘛，係嘛？你問下佢先，究竟你想唔想我幫你？你想我點幫你？呢個咧就係今日我哋點應用呢個經文一個尊重嘅問題嚟嘅。咁仲有呢度喎，呢度咧我哋可能係最熟噶啦，今日讀咗好幾次噶啦，我哋一齊讀啊嘛。嗱，大家都好熟呢個嘅經文噶啦。實在呢度係講咩咧？呢度講咧就係話當時嘅社會有好多窮人，咁你點幫呢啲窮人啫？咁你幫個窮人咧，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當你係咪收割嗰刻嗰陣時，咁收割實在咧你一路割，咁可能有啲嘢跌咗落地下噶嘛，係嘛？咁佢話你唔好執翻去，你繼續行，
咁後邊咧有班窮人跟住你嚟咧就去執嘅。大家有冇諗過咧嗰個真正嘅情景係點樣嘅？其實個真正嘅情景咧都幾可悲嘅喎。如果你係後邊嗰班啊，喺度執緊嘢嗰班咧，因為唔係得你一個執噶嘛，有好多窮人同你一齊去執噶嘛，係嘛？不過最低限度呢個一個方法咧，係俾嗰個窮人自己有機會係咪執翻啲嘢翻去攞嚟食喎，自給自足喎。可悲係可悲㗎啦，但係最低限度咧，佢有依個可能性咧，使到佢自己可以咧自給自足喎。實在呢度係咪呢個咧係即係平時係咁嘅？佢仲有一個咧所謂7年之後係咪？佢仲有一個 option 咧，就係話咧嗰啲窮人實在咧就可以入去嗰個田入邊咧，就好似收割嗰啲人咁去收割嘅。Alright。咁嗰個咧就即係仲緊要過呢個添嘅。嗱，好多學者咧覺得咧呢啲咁嘅嗱呢個經文咧都仲有可能咧係有人做過嘅。所謂嗰啲咩禧年啊、成啊嗰啲咁嘅經文咧，實在好多學者咧覺得係冇人試過做嘅。呢個係一個即係 ideal 嚟噶嘛。喺聖經入邊咧係想你要係咁做法，咁係幫佢哋係咪啊？但係冇人做得到嘅，因為太過理想啦，係多數人咧就唔肯嘅。但係呢度亦做到一樣嘢咧，就係話俾一個貧窮人咧有機會咧自己幫自己喎。呢個係好重要嘅嘢嚟㗎。喺古代以色列又好，今日都係一樣。所以老實講，真係㗎，6000蚊咧係唔係一個點講咧幫助貧窮人嘅嘢嚟嘅？呢個 policy 唔係幫助貧窮人嘅。點解咁講咧？首先唔係淨係貧窮人攞到啊嘛。第二就係呢個唔會係一個長遠嘅計劃可以做到嘅，除非你諗住每一次都6000蚊咯，每個月6000蚊得唔得？每年6000蚊都係冇乜用㗎。所以 policy 嚟講咧，好似而家呢一類咁嘅 policy，而家你睇到聖經入邊喺一個農業社會入邊係咪製造到個機會俾佢哋每一日可以跟住嗰啲人係咪去執一啲嘢啊成咧嚟可以使到自己咧每日嘅食物啊成咧係可以足夠嘅咧，反為呢一個咧先至係真正嘅策略。所以今日咧我哋話要幫貧窮人咧，實在都係要跟呢啲咁嘅策略嘅。例如咧，你話教育啦，係貧窮人教育貧窮人，等到let's say一個後生嘅貧窮人係嘛有教育，咁佢有機會咧脫貧啦。有個或者係住宿啦，即係嗰啲public housing 啦嗰啲嘢啦，係嘛？或者係有啲訓練嘅嘢咧，使到嗰個人咧可以訓練到自己出嚟做嘢啦。呢啲咧先係跟呢個經文咧嘅教導呢一類咁嘅 policy 咧，先至係跟呢一類嘅嘢嘅。就咁俾錢幫一個貧窮人咧，係實在又冇咩，即係唔係一定係幫到㗎。嗱，我咁講到嗰陣時，我講到呢度嗰陣時咧，可能有啲人咧覺得就話但係唔係㗎喎。你要睇下個貧窮人係點貧窮啫嘛。因為有一啲咧貧窮人咧係可以你俾機會佢哋咧，佢可以脫貧嘅。但係有啲咧已經係唔可以脫貧㗎啦嘛。你大家諗下例如邊一類嗰啲人係真係可以有機會脫貧嘅咧？嗱，如果一個人佢係生出嚟喺一個貧窮嘅家庭，你有機會俾到佢讀書嘅供書教育教學係嘛？咁佢可以脫貧，係咪？如果今日有一個人去失咗份工，佢20零30歲嘅，咁你咪 retrain 佢咯。你揾一個方法 train 佢，等佢做另外一樣嘢咯。咁佢做另外一樣嘢，咁佢揾到工咯，咁佢咪脫貧咯，係咪啊？咁呢個係一個方法咯。咁你話有邊一類嘅人咧？大家諗下咧，係實在係冇用㗎，真係即係嗰邊好老嗰班人，實在可能真係冇咩機會㗎咯喎，啱嘛？有殘疾嘅人士可能係冇咩機會㗎咯喎，係有啲點講咧問題嘅人咧，可能係精神啊或者係個身體啊有啲問題嗰啲人咧，可能係唔 work 㗎咯喎。所以大家頭先話分開兩種啊嘛，絕對貧窮嗰陣時咧，實在一個人有青春
有力量有成，係咪？佢未必一定需要去到絕對嘅喎。就算佢絕對嗰刻嗰陣時，係咪？佢有機會係脫貧嘅喎。但係而家如果你諗嗰陣時咧，仲真係有一批人咧，如無意外啦嚇，係冇咗機會嘅喎。咁你話，咁嗰個經文嗰班人咁啊點啊？咁呢個就係另外嗰個啦。我哋讀呢個經文好嘛？1、2、3。嗱，呢個咧係咪實在第一個咧冇第二嗰個咁慘噶？第一個咧仲有嘢好賣啊！佢有嘅有間屋啊，有塊地啊可以賣係嘛？今日我哋仲有力量，我哋有啲嘢好賣係嘛？係嘛？我哋有啲知識都仲有啲嘢可以賣係嘛？咁啊，呢個咧就係一種咯。另外嗰種咧就真係連嘢都冇得賣啦嘛係嘛？嗱，我解釋嗰個歷史嘅背景俾你聽先啦。實在有啲人覺得呢個都係，你睇唔睇到兩個都係利未記25章啊？利未記25章咧，有一個解釋咧就係話，開始嗰個人咧就講緊有地噶嘛，個個應該係有地噶嘛。咁佢咧就let's say有一年咧個豐收就好差啦。咁咧佢就即係失收啦。失收嗰陣時咧，佢咪冇曬錢冇曬成咯。咁咧佢就要賣地啦。佢第一樣嘢就係要賣地啦。賣咗地之後，可能佢就借錢啦。借錢就要抵押噶咯喎，抵押可能佢就攞咩嚟抵押啦？好啦，最後咧嗰樣嘢可以抵押咧，就係可能係自己啦。好啦，連嗰樣嘢都冇埋之後，咁佢點咧？咁你話佢連自己都賣唔出？有喎。你唔好以為好多人咧係好中意買奴僕噶喎。請問咧，如果有一個人想買個奴僕翻嚟咧，佢有咩個投資嘅風險係咩啊？大家唔知嘅，因為咧你哋冇試過買奴僕啊。我講你聽啦，實在舊時都唔係好多人中意買奴僕噶。你買咗個奴僕翻嚟，你要養佢噶嘛，你揾個地方去住噶嘛，係咪啊？即是話乜嘢咧？嗰啲 expenses 咧係你要出噶嘛。但係你希望嗰個奴僕買咗翻嚟，你要花咗咁多錢，你花咗咁多嘢嚟 maintain 佢嗰陣時咧，佢可以做到一啲嘢啊嘛，明白嘛？如果依樣嘢佢做唔到嘅，你睇落去你都知佢係做唔到嘅，你會唔會買起翻嚟啊？買翻嚟咪即係養佢咯。唔使錢咁養佢咯，所以你唔好以為咧舊時咧好多人中意買奴僕啊，賣得出去做奴僕嗰啲人咧係有本錢先至賣得出去做奴僕噶。而家呢個咧就連呢樣嘢都做唔到啦。嗰一刻嗰陣時點咧？佢話你要照顧佢哋咯，好似一個咩啊寄居者。實在對呢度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幾悲哀嘅喎，因為呢個唔係寄居者嚟嘅喎，呢個咧係一個以色列人嚟嘅喎，呢個係個鄰舍嚟嘅。頭先咧講咗好多話咧係鄰舍嚟嘅喎。聖經入邊咧係明白咧點講咧，到一個地步咧，當你要照顧嗰個人嗰時咧，你當佢好似真係親戚咁照顧咧，你未必做得到嘅。但係一個寄居者遠少少嘅，即係幫得咁多就幫嗰個咧，你都要幫啦，咁嘅意思嘅。呢個就係講緊一樣嘢。你記住呢個人咧，地冇得，地已經賣咗啦，兒女賣咗啦，乜可以賣嘅都賣曬啦，自己都賣唔出啦。個刻嗰陣時係點樣樣？呢度就係講呢樣嘢嘅。嗱，呢個咧就係話我哋嘅社會，如果有一班咁嘅人咧，我哋要點幫佢哋咯？呢班人。你話俾佢 training 係冇用嘅，可能你話點樣樣都冇用噶啦。你真係咧就要幫嘅啫。我哋讀埋呢個經文雅各書嘅。嗱，呢個經文我相信大家都好熟㗎啦，呢個經文係嘛？今日我哋話我哋唔係有錢人，如果靠有錢人去幫窮人咧，
可能嗰啲窮人咧就餓死㗎啦。我哋靠嗰啲有能力幫嘅人去幫咧，就比較好啲。我哋好多人都有能力，我哋唔係有錢人，我哋都有能力去幫人嘅。喺舊約聖經入邊都係咁講，所以嗰啲人嗰個舊約聖經嗰度教導就係話，你當佢寄居者咁嚟幫佢啦，冇叫你當佢好似父母咁養佢啊嘛，係咪啊？你當佢寄居者咁，幫得就幫，幫得咁多就幫得咁多，但係你都做咗，即係你嘅能力係咁多，你都盡咗啦。喺雅各書度都係一樣，雅各書度都冇話呢班係有錢人喎。我哋唔需要一定要係好有錢先至幫得嘅，我哋係有機會幫，我哋可以做到嘅，我哋就做，而唔好即係空口講白話嗰啲，咪平平安安你去吧，我幫你祈禱啦嗰啲咁嘅嘢係嘛？呢一種咧就係 for 嗰啲 emergency 嘅，呢種咧就係 for 嗰啲真係好急切要人幫嘅啦，或者係嗰啲人真係幫唔到自己㗎啦。我今日咧，我結束咧，我講都係頭先德蘭修女咧講嗰句説話咧，我覺得真係我自己覺得好有意思嘅。佢話咩啫嘛？嗱，德蘭修女大家都知道咧，佢嗰間實在係咪叫做醫院啊？個機構啦嚇，佢個係幫嗰啲麻風病嘅人㗎，好多時麻風病啊，嗰啲人冇藥醫啊，嗰啲人臨死嗰幾個月咧，就去嗰度去照顧佢哋㗎嘛。係嘛？咁德蘭修女咧有一次咧就講過呢句説話，佢話：就算係麻風病啊，今日我哋都有啲藥咧係幫助呢啲人嘅。不過咧，我哋冇藥咧係醫嗰啲最重要嘅問題。呢個最重要嘅問題、最重要嘅病係咩咧？係被遺棄。我同我啲姊妹做嘅嘢就係呢樣嘢啦。呢班人嚟到，佢哋嘅物質係已經係冇咗，但係最重要嘅唔係淨係佢哋物質係冇咗，而佢哋係覺得孤單同埋被遺棄。實在孤單同被遺棄嘅感覺，先至係最可怕嘅貧乏。我覺得佢講得真係好啊！今日即係邊個有錢邊個窮，我哋都唔係喺度決定。呢個世界嘅窮人，實在我哋有幾多錢係幫幾多呢？係嘛？但係我哋最低限度可以做佢頭先講嗰樣嘢喎，即係個關心啊嘛，關心。佢哋當時係真係諗住咧，佢唔係諗住醫啲人㗎，佢冇錢去醫啲人，佢冇個藥去醫啲人。一開始嗰時佢真係乜都冇，可以做到係咩咧？照顧呢班人，等佢哋最後嗰幾個月咧係感覺到咧係有人照顧嘅，係有人愛佢嘅。所以今日我哋都一樣嘅啫，我哋睇到好多好多嘢。我哋頭先我有講個故事就係話，有啲人睇到個問題㗎，佢嘅心智都有想幫㗎，但係諗嚟諗去，最後乜都做唔到㗎。咁我希望今日我哋唔係咁嘅人，我哋係好似雅各書講嗰個係嘛？我哋係做到一啲嘢嘅。我哋唔好俾嗰啲貧窮人咧感覺上咧，就係我哋遺棄咗佢哋，因為被遺棄嘅感覺咧係最恐怕、最得人驚嘅貧乏嚟嘅。我哋低頭祈禱。主啊，我哋多謝你，我哋坐喺度嘅唔係貧窮嘅人，喺你裏邊，我哋甚至係好富裕嘅。主啊，求你俾我哋知道今日你帶到嚟我哋身邊有需要嘅人，究竟邊個我哋想做佢哋嘅鄰舍？我哋點樣可以做佢嘅鄰舍？求你俾我聰明智慧去行出你嘅道。我哋咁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